海闊本算清靜，沙礫偏要吹進眼睛，關起雙眼安我天明，看見卻是你身影，承受冷血這罪名，減了壽命，每個報應要是注定，可要認命，黃沙做我背後風景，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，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，門外卻是我天下。明鳳啊，你唔使擔心我啊。呢幾日咧，我好好多噶啦，我可以落到床啊！落到床都要唞啊！呢幾日我多啲過嚟煮啲補品俾你食，等你養好翻個身子，俾我見翻你以前面色紅潤、開開心心嘅春分個樣，我就俾你落床啦。過咗去再諗，個心只會痛。你而家要休養，個心日日咁痛，個人點會好啊？我試過噶，我試過唔諗噶，但係唔得啊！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婆婆話東陽出咗去收田租，但係3、4日都未見翻啊！而家屋企變得好冷清，以前屋企好熱鬧噶，婆婆同大姐個個都好勤快，好精神。但而家因為我，令到大家都好唔開心，個個都為我好擔心，係我累到冇咗個胎。明鳳啊，我應該點做啊？究竟我點樣做先至可以翻返去以前咁樣啊？你教我啊！我教你，只有我計明鳳嘅方法。你唔好唔記得，再難捱嘅日子都已經捱過咗噶啦。你以前曾經扶我幫我，我先可以過到。你話過我哋命硬，我哋搏命，但你唔認命啊嘛。傷口未好返，當然會痛，但唔理係你嘅傷口，因為人哋嘅心入邊嘅傷口。都遲早會好返㗎，係咪？朗月，我已經吩咐咗人周圍去揾東陽返嚟，你要等嘅都跟婆婆返屋企慢慢等。你婆婆我唔係有心唱白臉裝好心，事實上我心目中成件事確實唔係你一個人嘅錯，否則當日我都唔會冇問你一句就幫你隱瞞到而家。而最終去到呢個田地係大家嘅責任，你我即使係東陽都係一樣，而呢個道理東陽佢自己都好清楚。所以佢之所以走，唔係因為怪你，係佢怪緊自己。我情願將一切都怪晒俾我。總之而家你咩都唔好諗啦，萬事等阿東陽翻嚟先再算。
葉少奶奶，嚟揾人啊？我聽講話東陽落咗山，我特登過嚟問個究竟嘅。長房奶奶而家唔喺度，屋入邊嘅只得女人，我覺得你唔係好方便入去。你應該好清楚知道你同呢個家究竟有咩關係。我諗葉少奶奶搞錯啦，唔中意我嘅係你哋姓嚴嘅，我同我自己長房劉旺都唔得咩？宋東升，你自己做過乜嘢，你自己應該好清楚。我唔係信唔過你嚟揾東陽，只不過我唔想你喺個時候再喺春芬面前出現。你要記住，買賣過後，你哋已經再冇任何關係。你應該明白我意思㗎。我要講明俾你知，你同長房奶奶勾當，係我好唔想去知，都好唔想去提嘅事。呢一刻啱與唔啱都好，唔係我最關心嘅事。春芬係我嘅好朋友，我只會顧及佢嘅感受。其他人有咩打算，我冇興趣去知，亦都冇興趣去理。只要唔好再傷害到春芬，我會當冇發生過。咁你明白啦？你咁做嘅目的，都為咗爭做當家啫。而家春芬個胎都冇咗，但係東陽都如願以償啦。就算蘇蝦生唔生得出嚟都好，你哋亦都唔會關心。反正宋家冇咗個業種，我私底下亦都會戥春芬覺得安慰。東升大哥，作成咁出去啊？係啊，今朝阿姐出去嗰陣忘記咗帶水囊啊，我而家趕住拎出去俾佢啊。我幫你啊！橫掂我頭嗰幾日，我想出去行下。今晚餐飯麻煩你啊！今晚係我第一次同你兩個人食飯，我感覺好特別啫嘛。係咩？其實唔止兩個人食嘅，仲有邊個啊？你肚裏邊嗰個。
冇事？冇事，可以繼續行㗎。我聽馬大叔講過，不過最近喺山岸被打整嘅時候，遠遠交鋪附近全部都好奇怪嘅碼頭人。我相信山上面一定有探子，揾機會做買賣，打山上面嘅人主意。所以你就唔放心，琴晚一直守喺窑洞外邊啊？馬大叔出門嘅時候唔記得帶水壺，我咁啱經過啫。既然係咁，你都跟到我落山咯，點解又要鬼鬼祟祟唔現身啊？我聽講東陽落山，我相信你一個人上路都係為咗揾佢啫。與其係咁嘅話，我唔希望你見翻佢嘅時候，佢見到你身邊有個男人喺度，我驚佢唔會。咁你知唔知東陽而家喺邊啊？你放心啦，雖然我唔知咩原因佢落山，但我絕對相信佢唔會因為你冇蘇蝦先至會咁做嘅。而家唔好講咁多啦，你身體仲弱，唔適合遠行嘅，我送你翻上山先。咩事啊？我暫時溝依個西山條路，你識唔識？你唔好再為我去冒險啦！你放心啦，佢哋目標係你啊！就算我俾佢哋捉住嘅話，我唔會有事噶，你小心。咁多位大爺，我冇錢㗎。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係山下面工人，我趕住落去開工㗎。我懷疑佢係嚴家鋪嘅人，講大話，殺咗佢！我講啦，我嚴家鋪宋家長房嘅工人，我陪小雅落山㗎，我本身講大話㗎，我真係唔想㗎。咁你家主人而家去咗邊度？佢叫我引開你哋，佢自己就翻上山啦。好，我哋追，殺咗佢！唔好殺佢啊！唔好殺佢啊！唔關佢事㗎，你哋要揾嘅人喺度啊，係我啊，唔關佢事㗎。講乜嘢啊？扮少奶，你冇頭嚟嘅咋？你有冇聽佢講啊？佢丫頭嚟嘅啫嘛，喺度扮少奶，一定少奶安排㗎。你仲想呃我？宋家二少奶我喺山上見過，就係佢，捉住佢！狗仔大哥！啊！走！狗仔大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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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以前覺得姓宋嘅子侄唔應該遊手好閒，所以我堅持自己落田。但係識種田唔代表就會種得好，同樣就算識做人，唔表示佢就會有本事去做一個好人。所有事都係因為我自把自為，我唔想再解釋我本意係為咗啲乜嘢。
我淨係知道我錯咗就係錯咗。你怪我，你責罰我都好啊，但我求你唔好就咁走咗去啊！我走，我仲可以走得去邊？東陽，你唔好咁啊！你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啊！我寧願你怪我啊！我冇資格去怪人，要俾人怪嘅，亦都唔止係你一個。一切都係因為我哋要春分打鐘，怪人嘅死，亦都係因為你怕佢向春分泄露一切。到頭來，春分個胎話冇就冇，係個天先至可以怪責我哋。你尋晚成晚都喺度啊？你手好凍，可以要着涼嘅。冇事。我哋翻去啦。呢兩掛住我哋嘅。少爺少奶，順啦，見到你哋就好啦。我哋冇事，一齊翻去。唔得啊！仲有細少奶唔知去咗邊啊！你哋長房嘅嘴臉變得真係快，春分有咗就將佢捧到上天。而家一話個肚跌咗啫，個丈夫就唔知去咗邊，其他人一個二個就當睇佢唔到，就連佢自己去咗邊都唔知。嚴少奶奶稍安毋躁，春分係因為唔開心，想落家寨，一個人靜下咁解啫。但今朝你哋啲客人好似唔係咁講嘅喎。今朝我揾人送補品過嚟俾春分嘅時候，佢哋都話唔知春分去咗邊㗎。係啲客人一時糊塗，以為春分佢冇聲交代，先會引起呢個誤會嘅啫。春分確實係尋晚落咗家寨，而東陽呢幾日亦都落咗山收田租，佢又點會有心避開春分啫？不過嚴少奶奶你鬧得啱㗎，我哋真係一時大意，冇睇住春分，先會令佢唔開心，想行開下。以後我哋會多加注意㗎啦。就用把口講係冇用。由始至終，你哋只係在乎春分可唔可以人前人後幫你長房傳宗接代啫。我知道你唔在乎春分嘅新抱，但長房奶奶，我希望你記住，春分亦係我繼明鳳嘅好朋友，我係唔會俾人蝦佢。嚴少奶奶又唔使將説話講得太重，況且我早已經叫人落山接春分，我保證春分一定會平平安安咁返嚟嘅。好，既然你咁上心，早已經派人去接春分。我睇派入黑前接唔接到都總有個消息啩，我就坐喺度等佢返嚟。長房奶奶，你唔會介意啊嘛？當然唔會介意啦。平姑啊，係換過啲茶啦，仲有準備啲點心俾嚴少奶奶。好。我想落家寨揾春分。大早係平姑冇聲交代，我唔知道春分落山揾你，先至會叫順安周圍去揾佢嘅啫。但而家人都知響邊啦，我亦都叫咗順安落山，你就無謂走呢一趟，費事失事啦。但係春分為咗我先落山嘅，我應該親自去接佢上嚟。你當初落山係為邊個？你記唔記得啊？而家你貿貿然話要去接春分，只會令朗月佢胡思亂想嘅啫。我知你今次翻嚟唔係因為你已經原諒咗朗月，而係因為你唔想傷害佢，係咪？我唔祈求你兩夫妻從此心中就冇條刺，但你唔想傷害佢嘅，唔可以話個人單單翻嚟就算，你要行多一步，諗多一籌啊！就好似你想接春分咁講啊，你有冇諗過朗月佢係點睇㗎？佢即使唔妒忌，佢個心都可能以為你揾個藉口嚟避開佢啫。如果你真係要揾人怪嘅，你就怪我啦。係我知情在先，但就瞞你在後。一切嘅大話都係由我開始，一切嘅大話都係因為唔相信你為你細佬東曉打算，其他人做其他嘅事，一切都只係無辜受到牽連，一切都到此為止啦，好嗎？我真係好希望一切真係可以到此為止。就算冇嘢同朗月講，都俾佢服侍你，俾佢心好過啲。
翻去休息啦。接春分嘅事，我會打點㗎啦。月亮，我只係想求多你一件事，一家人，希望以後唔好再講咁多大話，大家呃大家。當然啦。明鳳佢今朝一早就話要過府上，唔係佢發生咩事係咪？賢少奶奶而家仲未卸下，老闆你可以放心。我嚟有件事想同老闆你商量一下嘅。嚟信嫂你應該好清楚，大小事務我都會交俾明鳳去處理。既然你有要事，而明鳳又喺你府上，點解你唔事先同佢商量下呢？呢件事正正唔方便俾賢少奶奶知道。長房奶奶，長房奶奶，東曉，唔少奶奶，乖，你娘親呢？知唔知佢喺邊啊？唔知道。今日東曉咁乖，自己去練大字啊？呢兩隻字係孔老師教你寫嘅？唔係啊，係我自己睇懂未學翻嚟咯。點會將佢擺鎖喺度㗎？係我娘親㗎。你娘親嘅？係我喺娘親間房嘅櫃桶攞㗎，同埋封信一齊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做咩嘢？出邊究竟發生咩事？老老實咁同我講。出邊家家寨啊嘛，順哥已經落咗去接佢㗎啦。佢喺家家寨定喺馬茶嘅山寨入邊啊？你講乜嘢啊？你喺邊度聽翻嚟㗎？仲喺度詐傻扮懵，封信呢？咩信啫？要求你哋俾贖金嘅信。好搞我娘親啲嘢啊！東曉，行開先。你哋宋家做得好事多，春分有事你哋唔理佢，佢死咗你哋咪先光黨。呢筆仲有遲啲先同你計。陳走鬼，嚴老闆係咪去咗工場嗰邊啊？嚴老闆本來要出去嘅，不過大早宋家長房奶奶就嚟咗。你算出嚟做乜嘢啊？少啦，知道又想嚟打咩主意啊？你閂埋道門先再講啦。我而家唔係嚟計較你同佢之間嘅交情，我只不過唔想啲咁冇人性嘅人再踏入屋企半步啫。算啦，我而家冇心情，都冇時間同呢個女人計較。我想同你借100個大洋。你想同我借錢？春分俾馬賊捉咗，但姓宋嗰邊就想隱瞞件事，由得春分，唔想俾贖金贖佢翻出嚟。喺佢哋眼中，原來自己嘅新抱連100個大洋都唔值㗎。佢哋唔贖春分，我贖。不過你放心，呢筆錢我一定會還翻俾你。你冷靜啲先啦。焦玉隱瞞呢件事，唔係唔想贖春分，相反，佢係想幫佢保住條命，更想幫佢保住個名譽啊！100個大洋，嗰班馬賊啊，以為我哋姓宋開金礦啊！唔係咯，我就係知個數目大，所以請各位叔伯過嚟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個忙，借多少。我哋唔係話唔肯攞錢出嚟，凡係俾馬賊捉到嘅，都唔方會。東陽，一個良家婦女俾人捉咗去啊，都唔方會乾乾淨淨㗎啦。東陽，你做乜同班細叔伯亂咁講嘢？你算數，你算數。而家我先係當家，呢度唔到你出聲。你話過喺呢個家裏邊，大家唔會再講大話，呃嚟呃去。而家我仲需要聽你講嘢咩？東陽，
我哋都係走先啊！你兩個慢慢傾。係咯，你兩個慢慢傾啊！你哋唔好走啦，有事先揾我哋啦。三叔，得啦，你聽我講啊！你仲要去邊啊，東陽？我而家就翻入去攞晒田契出嚟，我唔信問唔到100個大洋。嗰種田契，你唔可以將佢埋斷。你唔好再同我哋呢套，你唔想俾錢啫，我唔會啊！如果我係唔想俾錢嘅，頭先我就唔去求嚴晚希。嚟探姑姐啊？我有件事想請教你嘅。乜我呢副老骨頭仲可以俾人請教嘅咩？姓宋嘅嚟問我借錢，佢想贖翻一個被馬賊擄劫嘅媳婦，我打算借俾佢哋。阿爹，今次一來可以係施恩俾宋家，二來贖人翻嚟嗰個係姓宋，被捉嗰個亦都係姓宋，冇面嘅只不過係宋東陽，而且宋族人未必認同佢嘅做法。宋家來鴻對我哋嚴家嚟講係有好處，一舉兩得。萬希，唔係到咗今時今日，你都仲喺度嬲緊阿爹，當年冇俾錢你贖翻個老婆翻嚟，所以你就要幫宋東陽，想證明俾人睇阿爹當年係做錯咗，係咪？點會呢，阿爹？我知道你係為我好，今次我會秘密借錢俾宋家。外邊嘅人只知道係宋家俾錢贖人，亦只會係宋家鬧出嚟嘅醜事，與我哋嚴家無關。你既然有咁嘅決定，仲講咩請教唔請教？你係驚之後我呢副老骨頭會再出嚟搞風搞雨，所以你就趁早嚟安撫我嘅啫。阿爹，你諗得太多啦！萬希只係想阿爹你知道。萬希事事以阿爹為馬首是瞻，萬希怕阿爹你因為上次嘅事唔高興。上次嘅事我仲敢提咩？算啦，總之以後宋家嘅事我就唔想再理。你中意點做就點做。成件事我之所以唔話你知，係因為我知道你會衝動行事，為咗籌錢而張揚開去，只係希望可以保住春芬嘅聲譽。如果我夠錢，又或者嚴老闆肯借錢俾我哋，春芬俾馬賊出咗呢一件事，早就已經可以靜靜地咁解決。解決？嚴萬希一直以嚟都唔係真心真意咁幫宋家長房，而家你去求佢，即係與虎謀皮，佢肯幫你咩？當年佢嘅妻子，佢自己都冇攞錢去贖啊！佢當初唔贖佢自己妻子，係因為無可奈何，迫於無奈啫。我之所以揾佢幫忙，係想賭佢呢一份人。佢唔想再有人好似佢咁重蹈覆轍。結果咧？結果佢係咪敷衍你？佢需要時間考慮。考慮？而家春芬喺馬賊手上，多一日就險多一分。我而家只可以同自己嘅族人籌謀㗎咋。我哋唔可以指嚴萬希，唔通五叔份人我哋可以指意咩？算啦。反正一切已經太遲。太遲。我之所以做咁多嘢，無非都係唔想其他人知道馬賊會走過春芬。但而家我哋可以揞得住幾多人把口？即使佢哋放咗春芬，以後佢嘅日子，你呢個當家日子，以後仲可以點樣過？奶奶，入嚟啊！嚴家嘅陳掌櫃嚟咗啊！陳掌櫃，宋家奶奶，呢100個大洋係嚴老闆叫我攞嚟俾你嘅。煙花變心。
出期限，遺忘是經知在增減。嚴少奶奶，長房奶奶，我係專程嚟向你賠罪嘅。我仲以為應該係我向長房奶奶賠罪至啱添。嚴少奶奶都係因為愛錫春芬先至會有所誤會，況且朝玉早已經喺嚴少奶奶心目中係一個唔值得相信嘅人。嚴少奶奶咁樣諗我，亦都難免嘅。係因為我唔信你，所以你先唔會信我有能力可以幫到春芬。我並冇咁嘅意思。反正如今老闆已經肯借錢，咁就已經足夠。你覺得我冇本事可以向萬希借到錢，反而你就有。能夠可以令老闆借錢嘅，確實唔係嚴少奶奶你，亦都唔係我。其實你我心中明白，能夠令老闆肯出手相助嘅，就只有昔日嘅大少奶。今次春芬如果唔係同昔日嘅大少奶所遭遇嘅係一樣，試問老闆又點會肯出手？我明白，如果老闆係因為嚴少奶奶嘅情面而願意借呢筆錢嘅，你一定嘅心會比而家好過得到。我個心好唔好過都係其次，總之而家最緊要就係班馬賊可以順手承諾，收咗錢肯放翻春芬，其他嘢告一段落就算。我有信心馬賊最終會放翻春芬翻嚟，但件事係咪真係可以告一段落？恐怕唔能夠如你所願。春芬向邊啊？講啊！春芬向邊啊？春芬向邊啊？唔好講嘢住，飲啖水先。小心灼親，唔好惹到傷口。點解你會喺度㗎？我翻上山，聽到小芹講，我先知道你落山揾我，成2日未翻，所以我跟住你嘅痕跡。睇下你去咗邊？準備俾馬賊捉咗。哎呀，呢2個唔係馬賊嚟嘅，係曹軍長嘅傳令兵嚟嘅。算你好彩，我睇過呢封信，佢哋只係派去司令部匯報呢幾個月嘅情況，嚟嚟去去都係曹軍長自吹自擂嘅大話。軍銜送唔到，啲人就以為佢哋開小差咋。只要我哋處理好啲手尾，應該唔會有人發覺嘅。其實都唔怪得你嘅，喬老爺呢班馬賊，大部分都係以前軍閥嘅殘餘部隊，佢哋嘅衣衫裝備根本同依家嘅正規軍冇咩唔同。依家嘅時勢，賊唔知賊，兵唔似兵，
今日成王，聽日可以變敗寇，我哋啲老百姓又點會分得咁清楚啫？東師，你想做咩啊？你已經闖咗禍啦！你個傷又唔係好輕，你仲想攞支把槍大搖大擺去得邊啊？春芬翻嚟救我，小偉馬賊捉佢，我唔可以掉低佢唔理，我唔可以掉低佢唔理噶。春芬俾人哋老劫嘅事，喺我落山之前已經傳揚開噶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喺我落山之前，我已經聽到蔣鳳奶奶已經響秘贖金噶啦。如果冇意外嘅話，喺我哋上山之前，佢可能已經翻上山噶啦。春芬佢點啊？覺得有啲攰嘅。發生咁多事，有邊個唔覺得攰啊？不過每件禍事都好似衝住春芬嚟。有時我靜落嚟，一個人喺度諗，究竟係春芬佢自身命硬多災，定因為佢前世欠落我哋宋家，要幫我哋宋家擋殺，先至要受咁多苦難。其實講欠，係應該我哋宋家欠佢嘅多。呢筆債有心要還嘅，往後仲可以慢慢去還。當家，奶奶，華大夫咧，你唔係揾佢嘅咩？華大夫佢唔肯嚟，佢話人言可畏喎。混帳！身為一個大夫，幾句閒言閒語，連需要佢嘅人佢都置諸不理。我去揾佢。邊個去，結果咪又一樣。咁啦，順安你幫我走多趟，同華大夫講執啲定神茶俾細少奶奶。呢個人情，我相信佢點都會賣嘅。知道奶奶。佢哋點可以咁過分㗎？佢哋可以，更過分嘅都可以。連你都咁講，唔通你以為佢哋啱㗎咯？咁你就嬲啦。而家只係一個開始，遲啲仲會有更加多難聽嘅説話陸續而嚟。你係時候學下咩叫逆來順受。始終神流呢一炷香，唔係你想象中咁容易受㗎。啲衫係春芬嘅，做咩燒咗佢啊？啲衫褲唔乾唔淨，唔吉利嘅嘢當然要燒咗佢啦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呢啲衫褲唔乾唔淨唔吉利啊？既然人都已經翻咗嚟，咁即係冇事啦。點解你哋一個二個淨喺度介意春芬同馬賊相處嘅日子係唔清白？點解唔諗下春芬發生咗啲咁嘅事，佢自己係咩感受啊？如果我真係唔顧佢感受，就唔會燒咗佢啲衫。發生呢咁唔開心嘅事，你估佢想日日諗翻你咩？春芬，係我啊，明鳳啊，入嚟啊！點解你會嚟嘅？如果唔係工場嗰邊有事發生，我早就過嚟睇你啦。你點啊？冇嘢，過嚟坐啊！你仲話冇嘢？你屋企上上下下啲人係啲咩面口？我有眼睇嘅。其實點解你唔同你講清楚，由得佢哋用啲咁嘅眼光嚟睇你啫？咩眼光啊？佢哋以為你一定俾馬賊侮辱過，就係呢種眼光。咁你呢？你覺得我冇俾馬賊侮辱過？冇。如果嗰班人真係想對你無禮嘅話，當時當刻你寧願死，都絕對唔會俾佢哋得逞，斷斷唔會咁安然咁坐喺度。你果然係我好姊妹。你既然人都已經翻咗嚟啦，點解仲要俾啲誤會發生落去啫？呢啲嘢都冇證冇據，單憑我片面支持，你覺得佢哋會信我咩？我明，人人誤會都唔打緊，最緊要嘅就係東陽唔可以唔知。雖然東陽係一個明白事理嘅人，但係你都唔可以大安旨意唔同佢講清楚嘅。東陽始終係嚴家抱大嘅男人，往後嘅日子佢點樣睇你呢個妻子，唔通你唔在乎咩？我就係在乎，所以先決定唔同佢講。同佢講咗咁又點啊？
就算佢把口話相信，佢心入邊始終都會有條刺㗎。與其係咁樣，我不如由得佢誤會落去。起碼喺佢心目中，我係一個可憐可悲、乞求憐憫嘅女人，而唔係一個不知廉恥、謊話連篇嘅淫婦。咁唔通由你今日翻嚟嚴家鋪開始，你已經決定唔同任何人交代，由得佢哋誤會落去咯？除咗你之外，只有一個人我需要同佢交代清楚。但係呢一個人，我需要你同我走一趟。今次我係受人所託嚟揾你，我諗你應該知道係邊個。出分嘅點啊？佢就係想我同你講一件事，無論出邊啲人點講點諗都好，佢就係想你明白，喺馬賊手上嘅日子，春芬佢絕對係冇受過任何委屈，嗰槍你冇白受。春芬除咗令宋家冇一錢財之外，齋條頭髮都冇少過。佢好想你明白呢點，亦相信呢點。仲有呢樣嘢係春芬同我交俾你。另外，我有一句對唔住嘅説話要同你講。都事過境遷啦，佢仲何必講埋啲咁嘅説話？係我要同你講，你以前對春芬做過嘅事確實係過分，我唔可以原諒。不過今次我覺得你冇咁乞我憎，至少你同其他姓宋嘅人唔一樣。我睇得出你好緊張春芬，不過我希望春芬可以平平安安咁過往後嘅日子，唔使再受人擺佈或者遭遇任何不幸。我估你明白我意思㗎。唔阻你休息，我走先。燕趙奶奶，我送你啊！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弱勢與情郎。